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嗱，我而家喺嘅位置係好靚先。我而家咧就喺我哋航空新城嘅華發商都啦。嗱，咁大家可以見到咧，最高嘅呢一棟樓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商務中心啦。咁隔籬咧就有一間星級酒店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金灣嘅藝術中心啦。咁佢夜晚7點鐘呢度咧係有啲水景可以睇嘅。咁佢入邊仲會有啲歌劇啊、戲劇啊之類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通過個 APP 而去買票啦，係啦。咁我哋呢周邊咧，其實佢係集合咗6大中心嘅。咁除咗呢2大中心嘅話咧，其實仲有一個產業服務中心啦，就呢個位置。咁基本上我哋買咗樓之後咧，你所有嘅手續都係喺裏邊辦嘅啦。咁白色嘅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係我哋嘅公共文化中心嚟嘅。咁佢係一個24小時嘅圖書館嚟吓。咁我又中意睇書嘅，咁有個圖書館就好方便啦吓。係啦，咁我哋咧仲有一個倫理中心嘅，倫理中心咧都係喺呢一邊。咁佢入邊咧就係類似呢啲買餸啊之類嘅，就會比較方便啦。嗱，咁我哋一直行過嚟，係咪覺得覺得金灣呢一個佢成個城市封面好靚先？因為其實金灣喺珠海嘅一個地位嚟講咧，佢就相當於我哋珠海個城市封面嚟噶啦。咁每2到4年都係會舉辦一個航展嘅。舊年就啱啱開咗啦，大家有冇上網睇過啊？就係喺金灣呢邊辦噶啦，所以政府咧都非常之重視成個金灣嘅一個發展嘅。咁仲有機場啦，從我哋呢度去金灣機場咧就係15分鐘左右嘅啫。咁今年咧仲會增加翻一啲國際嘅航線啦。知唔知點解我哋手上會揸住杯奶茶？嗱，啱先咧我哋就去售樓部停咗車嘅。咁我哋喺今日要推薦嘅呢一個天茂嶺航灣呢個樓盤，行過嚟我哋華發商都呢度買嘢，只需要2分鐘啦。我而家企嘅呢一個位置對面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一個樓盤啦。可能有少少反光，睇唔睇到啊？今日天氣就好好啊，太陽好大，係啦。咁嗰個樓盤咧就喺我哋對面嘅啫。咁而家咧，佢主要賣緊嘅就係85方同埋一個89方嘅，但係目前嘅政策亦都好好啊。佢只要3萬蚊就低首期就可以上車啦。咁剩低嗰啲咧就全部計入一個純月供啦。咁而家佢仲有幾大政策㗎喎，有一個點嘅契稅補貼啦，咁加2萬蚊咧，又有一個產權車位送啦，咁仲有我哋嘅家電6件套，同埋補貼6個月嘅房貸。嗱，呢啲我哋就去到售樓部嗰時再詳細講啦。咁而家咧就帶大家行一行我哋嘅華發商都先。咁頭先我哋喺樓下過嚟就2分鐘行過嚟嘅方面，好近。我哋就停好部車之後，就行過嚟呢邊買咗杯嘢飲，因為停嗰邊咧就唔使俾停車費嘅。我哋係咪好奸啊？笑死啦！慳錢。咁華發商都咧，佢係分咗2個館噶吓，兩邊都有嘅，都比較大，一共咧就有3層高。咁佢就會有好多嚟自於我哋5湖4海嘅一個食肆啦。咁真係出門口就可以滿足到我哋衣食住行行街一站式嘅配套啦。嗱，好似呢間椰子雞我哋食過嘅，對面間椰子雞咧，邊度？有間椰子雞，呢間椰子雞都唔錯嘅，就會比較適合我哋廣東人嘅口味啦。咁啊，清淡少少。咁我哋當時夜晚嚟食嘅嗰個藝術中心咧，係開咗嗰個燈光表演啦。夜晚呢度都好靚噶，又係另外一種風景噶啦。依家曬，可能個商場冇咩人，但係入到去就多人。唔係啊，你覺得咁樣叫冇人？你掃一圈，其實我覺得而家都好多街坊喺呢度玩緊噶。係啊，咁呢個華發商都咧，亦都係金灣最大嘅一個商場嚟嘅。所以話我哋樓盤就喺對面啫，咁行過嚟就幾分鐘、2分鐘嘅時間。嗱，咁如果你話想要個城市封面好靚嘅，即係城市整體嘅面貌好靚嘅，但係咧又要有大型配套嘅，又中意啲咁靚嘅景嘅，咁呢個樓盤就絕對要睇一睇啦。咁佢而家先3萬蚊嘅首期，送晒全屋嘅家私家電，可以拎包入住下。咁而且咧又係現樓喎，呢個樓盤咧係唔需要等嘅，係啦。咁佢而且仲有啲細則就85方啦，同埋89方嘅。
係啦。咁一個轉頭咧，再帶大家睇。嗱，咁我哋入到嚟呢邊，帶大家行個商場先。係行下商場。咁樓下咧就好多呢啲嘢飲嘅，好似我哋揸住呢啲咁包啊。你睇下我啊！誒，Jason 又孭住個袋，又揸住杯奶茶，似唔似乸型？俾大家睇下。話你好耐冇出過鏡啦喎，繼續。你應該孭翻個 man 啲個袋啦，唔應該孭個袋你噶，唔係我噶。所以話唔應該孭我呢個咯。呢個係咩啊？戰鬥民族俄羅斯啊？佢呢度好多啲國外品牌喎。係啊，俄羅斯商品，包括佢食嘢都好多啲咁嘅連鎖品牌喺度。佢有好多國內國外嘅一線品牌嘅。其實我哋行出去都行出嗰度見到樓盤。好啊，我哋行出去啊，睇嗰啲俄羅斯零食有咩唔同嘅先。其實可能就係品牌唔同啫。係啦，睇起身都係啲薯片啊、餅乾啊咁樣。嗱，咁呢個華發商都咧，其實就好大嘅。如果係大家落嚟行嘅話，可以玩足一日噶。呢邊一個館，然之後係啦，呢邊有一個館嘅。咁我哋呢邊咧都仲有一個館嘅吓。咁呢邊其實仲有一間就做咗另外一間無林5星級嘅酒店嘅，佢係超5星級嘅。入邊咧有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游水嘅，夏天去嗰度打卡都唔錯噶。咁而家我哋就行到咗出嚟啦。我哋嘅樓盤咧就係喺我哋嘅正前方，所以啱先我話行路2分鐘就已經真係可以行到過嚟噶啦，就係一條馬路之隔嘅距離。呢啲就真係喺城市中心啦。咁除咗我哋咁大型嘅一個商業配套之餘咧，其實樓盤嘅休閒配套亦都好好嘅，因為佢南面就有一個中心河濕地公園，嗰個中心河濕地公園咧都有13萬平方咁大噶，佢條延長線都有3萬幾公里，咁所以即係話你想行大商場又有，你想落樓下食完飯散下步嘅，亦都可以行翻我哋嘅濕地公園啦。OK 嗱，呢間就係我啱先講嗰間，另外一間超5星級嘅酒店。係啦，佢入邊咧就有個無邊際嘅泳池啦。咁你其實從佢嘅建築上面咧都可以見到，其實佢係好高檔同埋大氣嘅。入邊咧亦都有翻一個會所。呢度就我哋嘅華發商都。呢度就我哋嘅華發商都行過嚟幾快。係啊。OK， 嗱，咁我哋就簡單咁睇咗一下呢個商場吓。咁我哋依家咧就行翻去樓盤對面先，上示範單位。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嗱，而家咧我就翻到嚟我哋嘅銷售中心啦。啱先咧，我哋就喺呢度開始嘅啦，呢個華發商都。嗱，咁呢一幅圖咧就好得意嘅，佢可以更加直觀咁睇到我哋呢個項目1公里全配套嘅一個生活圈啦。嗱，啱先我哋係呢個位置啦，咁可以好直觀咁見到我哋售樓部咧就喺呢個位置，咁就行過嚟咧就真係2分鐘嘅一個時間就到達噶啦。嗱，咁我哋嘅6大中心啦，都係喺我哋樓盤嘅對面嘅啫。咁其實除咗6大中心之外嘅話咧，佢仲有個愛琴海嘅購物中心啦，同埋呢個紅星美凱龍。咁呢度咧就好多賣建築同埋家私家具之類嘅。咁其實我哋1公里之內嘅話，仲有一個金灣嘅寶龍廣場。但係寶龍廣場就可能未開得到咁快。係啦，寶龍廣場可能今年年底就有望開業嘅，而家都仲未開嘅嚇。嗱，咁我哋樓盤咧呢個位置前方少少咧就有一個領航小學同埋領航幼兒園嘅，亦都係由我哋天茂去興建嘅啦。咁會有一個巴士站啦。咁隔離呢個無論金灣大酒店咧，啱先我哋都拍咗俾大家睇一睇嘅。嗱，啱先講嗰個中心河濕地公園就喺呢度啦。咁我哋前面呢一啲小高層咧就大積嘅109同埋119嘅，就可以正望住我哋嘅濕地公園就好靚嘅。咁後方嗰度咧就係我哋啲高層洋房啦，係啦。咁我哋香港啲朋友點樣過嚟咧？你就可以喺港珠澳大橋出嚟之後咧，就經我哋嘅紅鶴大橋咁一路落嚟，就到我哋呢一個項目噶啦。OK， 嗱，咁前面仲有一幅圖可以更加直觀咁睇到成個樓盤嘅佈局嘅實景。係啦，實景實拍呢個就呢個就我哋嘅項目啦。咁
咁呢度咧就係5、6、7、8座，咁呢啲咧就係小高層嚟嘅。咁啊，大則109到119方嘅4房。咁啱，等下我哋都會上呢一座5座呢度咧拍翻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嘅。咁亦都有細單位喎，有個85同埋89嘅。買緊咧就係3座、11座、13座，大概就呢啲位置。咁我哋轉頭咧都會拍翻俾大家睇。咁其實佢無論邊一個積數都好啦，佢而家嘅政策都係一樣嘅，都係3萬蚊嘅首期就可以上車噶啦。咁除咗3萬蚊之外咧，佢係送埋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啦。佢有2種風格可以揀嘅，有一種現代風同埋奶油風。咁仲有6件套嘅一個大禮包啦。嗱，佢其實又擺咗啲喺呢邊嘅，咁我哋都可以簡單咁睇一睇啊。即係有床啊，床呢啲係有齊嘅。嗱，咁我哋6件套嘅大禮包有咩咧？有呢個有一個電視機嘅6件套，而家嘅大禮包有個電視機，有呢個洗衣機，有呢個雪櫃，有呢個空氣炸鍋，同埋我哋嘅電飯煲，同埋呢個空氣淨化器。咁佢全部咧都係可以呢個品牌，都係大品牌嚇。咁風格嘅話咧，就而家都有人睇緊嘅。咁就有一個現代風同埋奶油風啦。咁呢個上到樣板房咧，我哋都可以拍翻俾大家睇。嗱，如果其實呢個樓盤都好深受我哋港澳街坊人士一個喜愛嘅。我哋停車嘅時候咧，見到車庫好多啲港澳牌啊，係啦。咁如果大家話想喺金灣呢一度揀翻個現樓嘅樓盤，而配套又非常之成熟、非常之大型嘅，咁呢個樓盤就絕對值得大家睇一睇嘅。再加埋佢現時一個咁吸引人嘅政策，咁 OK。咁而家我哋就先上示範單位帶大家睇睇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嗱，而家咧我就已經上到我哋5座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佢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大面積嚟嘅119方嘅4房。咁佢係一梯一戶嘅。咁呢個電梯就係雙開門㗎啦。咁一梯一戶嘅好處咧就好明顯啦。咁呢一個公共空間就只有我哋呢一戶人咁同埋自己使用啦，私密性就會更加好啦。咁佢亦都有一個少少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一梯一戶佢嗰個公攤啊就會大少少，因為就得自己一戶啊嘛。但係你都享受咗佢嘅私密性咯。戶型圖哦，俾個戶型圖大家睇下先。呢個119嘅。Okay. 南北通透啊！南北對流。咁呢度啲景就超級靚㗎，啱先我已經入嚟睇咗一次啦。咁首先我哋一入門咧，佢呢啲就係我哋嘅膠標嚟啦。佢啲實木門啊，同埋我哋啲咁嘅指紋鎖啊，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㗎啦。仲有我哋訂製嘅櫃啦，嗱呢啲訂製嘅鞋櫃都係我哋嘅膠標嚟嘅。咁一入嚟嘅話，呢度會有一間房先。呢一間房佢嘅景亦都好靚，因為我哋呢度全部都係板樓嘅一個設計，每一戶咧都係朝南嘅。咁我哋目前而家咧就喺4樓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4樓望翻出去呢個河景，呢間房嘅景真係好正啊！望翻濕地河，係啦，中央公園。不過我哋喺主樓圖會睇得清晰啲。而家今日咁好嘅一個天氣，依家就下晝嘅時間，已經有啲朋友仔喺下邊係露營㗎啦。嗱，佢呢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南北對流，咁我哋先出嚟露台睇睇，欣賞下佢個靚景先。佢呢個露台咧都好長同埋好大嘅，因為佢係連通咗我哋嘅一間客房啦。嗱，呢度大概咧就有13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啦。OK， 俾大家睇翻啲靚景先。一嚟到呢度我就俾呢片景觀吸引咗啦，睇下嗱，依家嗰度咧可能啲樹會有少少嘅遮擋下，已經係有啲朋友就喺度露營啊。呢個濕地河公園，咁再前面少少呢啲位置咧，大家就可以喺呢度釣魚啦。咁仲有啲環形走道啦，俾我哋飯後之餘啊，散下步啊，輕鬆下。嗱，咁我哋依家見到嘅呢一條橋，其實而家係幾點啊？我睇下先。依家咧就係正常嘅4點40分啊，接近5點啦。咁個車流咧都係比較正常㗎。呢條紅磡大橋，咁翻港珠澳人工口岸嘅就行呢一條路㗎啦。咁呢一個車流嘅情況下，我目前企喺呢一度咧，佢會有少少聲音，但係佢唔足以話成為一種困擾我哋嘅噪音嘅。係啊，呢個景得唔得啊？平時落嚟散下步都舒服，係啊。呢個景大家中唔中意啊？我就覺得佢最難得嘅係，佢居然喺一個咁城市中心咁多配套嘅一個區位一個位置上邊，你享受咗佢嘅6大中心同埋華發商都呢啲咁方便嘅一啲巨型配套之餘咧，
你入到嚟我哋小區，居然佢仲俾翻個生態嘅環境俾到我哋大家，真係旺中大靜啊 ！OK， 睇翻我哋呢一邊。嗱，咁呢一個小高層咧，佢就得10層高嘅啫，淨係得10層高，就係一梯一戶嘅。咁我哋呢一個露台咧，就會望翻我哋嘅一個花園啦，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啲入住率咧，亦都好高嚇。喺內地嚟講，大家都係比較中意封窗嘅。我哋見到華發商都嘅已經。啊？見到華發商都。係啊，呢度都望得到。所以話啱先，我哋行翻過嚟，真係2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啫。嗱，咁呢度咧都係帶精裝修，帶裝修交標嚟嘅啦。咁呢個就我哋廚房嘅位置。咁佢呢啲廚房門咧，佢好用心嘅，因為佢所有嘅金屬啊，同埋我哋嘅踢腳線啊，佢全部都係襯翻嘅啦。咁就會一體化啲啦，提起身係啦。咁一入到嚟嘅話，呢啲大嘅星盤啊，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啦、煮食爐啦，同埋呢個消毒碗櫃啦，咁全部都係交標嚟㗎。包括我哋嘅上面嘅櫃啊，同下邊呢個地櫃啊。咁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俾我哋。如果119方嚟講咧，我覺得佢嘅廚房就唔算話好大嘅，唔算話好大咯。但係其實都夠用嘅，因為廚房其實最多都係一個人使用啫嘛，唔會有好少話2個人一齊入去共同煮飯㗎。呢一間房咧就咁樣睇，你會可能覺得有少少細嚇。但係如果俾我住嘅情況下咧，有冇見到佢呢個位置係突咗出嚟嘅？比我哋嘅主露台仲要大少少。咁即係可以封咗佢咯。係啦，咁就可以將佢推返出去，封咗佢，你就變成咗間大房，連埋個陽光房。一拉開窗面瞓醒咧，你就可以見到呢一片咁靚嘅景觀啦。係啦。咁而且我哋而家淨係喺4樓啫。因為我哋係板樓嘅設計嚟嘅，全部朝南前後係無遮擋嘅。咁我哋而家係冇開燈㗎，接近5點鐘冇開燈嘅一個自然景觀。咁我覺得佢啲光線已經係完全夠亮㗎啦。咁我哋洗手間呢裏邊嘅話，你就係即見即鎖得㗎啦，入邊所都有齊嘅。呢啲淋浴嘅花灑啦，仲有呢啲咁樣嘅，係啦。加埋我哋嘅馬桶啊、鏡櫃啊，全部做晒咗一個收納空間俾到大家嘅，仲有呢啲洗手盤啊、呢啲收納櫃啊，全部都有齊噶啦。佢又用翻啲比較輕嘅顏色咯，睇起身就唔會話咁沉悶啦。嗱，呢個咧就等於我哋嘅第3間房啦。嗱，呢間房就可以望到我哋嘅華發商務中心啦。望得更加清楚。係啦，望得更加清楚啦。佢夜晚開咗燈好靚。隔離咧就係無論金灣大酒店啦，呢一間咧佢就係超5星級嘅大酒店嚟嘅。咁你啲朋友仔過嚟玩咧，唔想住你屋企嘅情況下咧，佢都可以去隔離酒店住，又上檔次又方便啊！呢啲就係。再睇埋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先。嗱，咁佢呢間主人房嘅景咧就超正啦，真係佢係無遮擋嘅。呢一個景咧，佢係永遠就咁樣定咗喺呢度噶啦。嗱，咁佢呢個玻璃咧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係啦。咁佢關咗窗嘅情況下，我而家企喺呢度咧係少少噪音聽唔到嘅，因為佢紅磡大橋其實佢車流唔係好多啫，而家都係一個正常嘅車流，所以大家就唔使驚佢話會好嘈啦。咁其實我哋全屋咧係有一個家私同埋即係軟裝啊，加埋我哋嘅6件套嘅電器送嘅。咁佢呢一邊咧就冇擺，但我哋等下拍嗰個細則少少嘅就會有擺翻出嚟俾大家參考翻啦。咁佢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佢就多咗啲細節位。呢裏邊咧做咗個壁龕㗎嚇，因為我哋嘅洗手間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6大中心呢個位置，咁大家就要做翻啲可能磨砂紙啊或者百葉簾啊咁樣啦，如果唔係沖涼會走光啊。邊個會睇嘅？你我唔傻，咁肯定要做翻啲遮一遮佢嘅呢個洗手間。哎呀，笑死我啦！ OK， 等我睇一睇先嗱。咁呢一套單位咧就係119方嘅，咁119嘅咧佢就冇做嗰個特價，但係細則就有做特價嘅。咁佢呢一座正常嘅售價咧就係22,000到28,000之間，咁佢會送一個價值10萬蚊嘅軟裝啦，仲有就係睇翻嗰個我哋嘅政策先，就有1個點嘅契稅補貼俾翻大家嘅。
仲有加2萬蚊咧，可以送我哋一個產權車位啦。咁我哋啱先其實泊車嘅時候都有落嗰個地下車庫嘅，地下車庫亦都做得非常之靚。佢個車庫咧係比普通小區係升級咗嘅，鋪晒啲地平室啦。咁仲有家電嘅6件套送啦。咁仲有就係補貼6個月嘅一個房租，一個租金俾翻我哋嘅。咁大致上就係呢一啲。咁我哋咧就帶大家去睇下細單位以及佢送嘅原裝價值10萬蚊嘅原裝係一個點樣嘅標準先。Hello， 大家好，我而家咧就落到個花園啦。咁順便咧，我哋就睇下佢成個花園啲設施咧係做成點樣嘅。嗱，而家落到嚟咧，可以見到佢中間呢度咧就會有翻個涼亭啦，俾大家嘅。佢入邊咧就會放咗一個乒乓球台啦。咁啊，平時你打乒乓球驚曬嗰啲觀眾朋友咧，呢度就可以遮住，唔使怕曬啦。咁然後一落到嚟俾我嘅感覺咧，就係佢呢個園林咧，因為佢全部都係啲板樓設計一字排開嘅，佢嘅中軸線嘅園林就會好長啦，係啦。佢中軸線嘅園林就會好長，咁我哋邊上咧就會做翻啲塑膠嘅跑道啦。咁你除咗去翻我哋嘅濕地公園跑步之外咧，咁落到我哋小區亦都可以沿住呢個塑膠跑道咁樣兜一大圈嚇，咁都係 OK 嘅。咁然後再睇翻下我哋啲綠植。我哋啲綠植嘅話咧，佢嘅品種啦都係比較豐富、比較有層次㗎，就好似呢一笪位置咁樣，1、2、3、4、5、6已經係有6種植物㗎啦。嗱，咁呢一個樓盤佢嘅入住率其實都好高嘅，俾大家睇下我哋啲小朋友先。嗱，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兒童區啦，就好多小朋友喺呢度玩啦。咁所以其實睇得出我哋呢一個盤喺金灣嚟講咧，佢其實一直都賣得好好嘅，同埋入住率都係好高嘅。數數後邊嗰2座樓，你等一等我，連2樓都入住晒㗎啦。係啊，嗱，如果大家係中意啲小區人氣比較旺少少嘅，咁呢個樓盤真係唔錯嘅，因為我哋隔離咧就有翻我哋嘅一個幼兒園啦。佢好多都封咗窗喎。係啊，我哋內地真係好興封窗嘅。係啊，不過呢啲就見仁見智啦嚇，中唔中意封窗。咁我哋隔離咧就係一個幼兒園同埋小學嘅，咁亦都係一個學區嘅位置啦。咁唔知道大家覺得22000到28000呢一個單價喺金灣嚟講，佢算唔算貴？咁我自己嚟到呢度咧，我就覺得佢呢個現時賣呢一個價錢係 OK 嘅，因為佢最開始嘅時候佢係要賣成3萬蚊一方㗎。但係如果你話喺航空新城呢一個片區，你要好方便嘅，你出門咧係唔需要揸車，唔需要交通工具嘅，咁行路就去到我哋嘅華發中心啦，就比如話我哋嘅6大中心咁樣啦。步行就已經係可以去到㗎啦。咁除咗咁成熟、咁大型嘅一個商業配套之餘呢，咁居然我哋嘅小區南面仲有一個濕地公園，又可以落去散下步啦、釣下魚啊、露下營啊。咁我就覺得佢呢邊嘅生活業態呢，就係好豐富嘅。返到嚟，如果真係俾我揀一個退休養老、完全享受型嘅樓盤，咁我覺得佢都係真係符合一個理想咯，係啦。嗱，依家有啲話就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幫我哋啲花花草草咧係喺度淋緊水嘅。熱冇？嚇？熱唔熱啊？唔熱啦，咁可以。熱啊！叫佢幫我哋淋下。嚇？淋下我啊？唔好啦啩，咁狠心。可以見到咧，雖然而家就屬於係秋天吧，係咪？而家3月份應該係屬於秋天嘅。夏天啊，真係個。點會屬於夏天咧？一年4季，一季3個月，而家3月份又想水我。係咪夏天過咗先到秋天咧？春夏秋冬啊！夏天到未啊？咁咪春天咯。我睇觀眾朋友話俾我知，而家究竟係春天定係夏天？但我覺得佢絕對係春天啊！咁而家咧係春天，咁我哋啲綠植其實都維護得好好，修剪得好好嘅。因為如果佢唔修剪咧，就會好雜亂噶啦，係啦。OK， 咁我哋行翻出嚟呢一邊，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水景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去13棟嘅，去13棟拍翻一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呢度就大門口。係啦，呢度大門口。咁既然我哋行到出嚟咧，都拍埋俾大家睇一睇啊。咁
佢呢一度其實我覺得佢現時嘅政策都好好嘅，佢無論係大則又好啦，細則又好啦，咁佢只需要3萬蚊嘅一個低首期就可以上車，擁有一間喺航空新城華發商都隔離嘅一個屋苑啦。咁佢除咗呢樣之外呢 ，Hello， 幫我開車門。咁佢除咗一個低首期之外，我覺得佢好好嘅就係佢居然仲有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贈送嘅。咁我哋就真係可以做到完全嘅一個拎包入住啦，就唔使自己搞啦。嗱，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小區嘅大門口啦。咁佢亦都係有少少中式嘅一個園林嘅風格喺度嘅。咁我哋嘅大堂亦都係做咗個挑高，就比較高檔、比較大氣、比較上檔次嚇。咁佢呢一度呢，就係會有一個步梯式嘅咁樣上嚟嘅。咁如果大家係攞住好多行李啊，又或者唔想行樓梯，腿腳冇咁方便嘅呢，其實佢呢度呢仲有一個輔導嘅，咁就可以直接喺呢度行翻上去啦，係啦。咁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其實我哋嘅綠植除咗園區裏邊做得好靚之外，就連我哋出邊嘅一個小區嘅道路，所有嘅綠化亦都係做得好靚噶。嗱，大家可以睇一睇。所以話佢行過嚟呢，就真真正正2分鐘嘅，呢個唔使17啦，我哋目測就得啦。從我呢一個位置行過去，真係只需要過一個紅綠燈，咁對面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係啦。咁其實住喺呢一度嘅話，我自己個人呢，就感覺真係超級無敵方便。咁我落樓就有城市配套，就有一個公園配套，乜都有齊晒啦。係啊，呢邊就華發商都啦，同埋我哋嘅6大中心就喺呢個位置啦。嗱，隔離呢就係我哋嘅無倫金灣大酒店啦。OK。再俾大家睇下我哋小區大門口，因為我覺得好靚。佢呢個遞進式嘅咁樣個入戶大門呢，我就覺得好靚嘅。啲出邊嘅綠植亦都做得好好啊。OK， 咁而家呢，我哋再去帶大家睇下我哋一個細則80幾方嘅3房嘅單位。轉頭見。Hello， 大家好，我而家嘅位置呢，就喺13座嘅14樓啦。咁我哋呢邊呢，就係1梯2戶嘅電梯呢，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咁我哋出邊咧仲有一條連廊嘅，咁其實1梯2戶都好好啊，咁佢私密性都係唔錯噶。咁從我哋嘅呢一個大堂嘅位置望翻出去咧，又係我哋熟悉嘅華發商都啦。好近。係啊，所以話我哋呢個樓盤真係好近華發商都。係啊，就俾大家睇一睇啊。睇遠處先。可能呢度會有少少遮住，但係係啊，反正就已經係目測嘅距離都已經係非常之近㗎啦。嗱，咁呢一個咧就係細則嚟嘅89方嗱，80係啦，佢有少少偏差啊，大概咧就係85方到89方左右嘅，嗱做咗一個3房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完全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咁佢係有2種風格嘅，一種咧就現代風，一種咧就係奶油風。佢呢個示範單位咧擺咗個奶油風嘅。咁一入到嚟咧，我哋會有一個實木門啦，實木門交到俾大家。咁然後咧，佢呢啲指紋鎖啊、密碼鎖啊，好靈感喎嚇，係啊。全部都係有嘅，梗係咁爛人哋啦，你配置。哦，咁佢入邊啲家私同佢就全部都訂製嘅，咁可以見到咧，佢都係一櫃到頂啊。咁仲有翻個全身鏡啦，所以佢啲設計比較用心嘅。你出門想照自己嘅碌咧，就可以喺呢度望一望就 OK 噶啦。好，咁我哋就入嚟先啊。咁大家可以見到佢而家擺喺呢度所有嘅家私咧，都係贈送噶啦。咁其實佢送嘅呢啲嘢咧，都係 OK 嘅。咁佢呢一張沙發嘅咧，佢就係頭層真皮嚟㗎。咁呢個就係奶油風，比較現代少少嘅。嗱，咁其實咧就仲有一個現代風嘅，可以簡單咁樣俾大家睇一睇先。因為佢而家就冇擺出嚟啊。但我揾幅圖俾大家睇一睇啦。其實佢就有2種風格可以俾大家揀嘅，就無論係沙發又好啊，定係呢啲凳啊。同埋我哋嘅茶几啊，呢啲全部都有得俾大家揀嘅。咁佢有一樣嘢做得好細緻嘅咧，就係有冇睇到？連我哋嘅4件套都係送埋俾大家㗎，4件套都係送埋俾大家㗎。仲有啲燈啊，啲款式全部都係有得揀嘅，所以就真係好貼心咯。你選擇呢度嘅情況下咧，你除咗享受佢一個咁便利嘅交通之餘，
你就拎包入住噶啦，唔使自己搞嗰啲，所有嘢都係全部配齊晒噶啦。咁連我哋嘅窗簾咧都係有得揀噶，有得揀呢個，到時候再自己揀翻啦。咁如果對呢個裝修風格有咩疑問同埋興趣，又或者有想了解多啲嘅，就加翻 Apple 同埋 Jason 嘅微信，我哋再發翻啲資料俾大家睇一睇。嗱，呢個陽台佢都係南向嘅，咁我哋入邊呢個小高層嘅話咧就係18層高嘅，前面嗰啲大積嘅小洋房咧就係10層高噶啦。咁其實我呢度嘅景都係好靚嘅，因為佢都係可以做到個無遮擋啦，呢個位置咁樣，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濕地河嘅公園。其實佢個景都幾豐富嘅，望到濕地河公園，亦都望到我哋嘅園區啦。咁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學啦，係啦，而家就好多小朋友喺操場嗰度玩緊嘅。領航小學就係我哋嘅領航小學同埋領航幼兒園都係呢個位置㗎啦。咁佢資質都好好㗎，都係省一級嘅資質嚟㗎嚇。咁呢啲咧都仲有款式可以揀嘅。咁到時候就睇翻自己係中意奶油風啊，定係啲現代風。咁到時候大家再去揀翻就係 OK 㗎啦。仲有電視㗎嘛？有家電6件套送㗎嘛。咁磚咧就係灰色嘅呢一隻顏色啦。甚至燈佢就唔係俾嗰啲好簡單嘅吸頂燈俾到大家㗎嚇。佢燈咧都係有款式可以揀翻嘅，咁呢一個咧就擺咗個4人台嘅一個位置，咁呢個過渡我覺得有少少浪費，其實可以做翻。可以擺下啲裝飾啊。係啦，可以擺翻個裝飾或者自己做翻個酒櫃啊、餐邊櫃啊咁樣，因為佢個過渡嘅空間係足夠嘅。OK， 睇翻我哋嘅廚房先。嗱，廚房咧就係呢個3件套，老闆嘅3件套啊。老闆係啊，老闆，各位老闆好。嗱，呢個老闆嘅3件套咧都係標配嚟嘅啦，贈送到俾我哋嘅。咁仲有我哋嘅呢啲櫥櫃啊，收納空間都係 OK 㗎。摸咗咧，唔覺手㗎。唔係啊，摸下個漆面。哦，摸下個漆面。係咪好滑溜溜啊？係啊，咁其實呢啲漆面咧，好似靚女。唔係，佢呢啲漆面搞衞生就會比較好搞嘅，佢就唔會話咁多油漬黐喺上面。你一抹咧，基本就抹乾淨啦。嗱，咁上面咧仲有一個。廚房嗰個係咩啊？涼霸。廚房上面咧，佢係做咗一個涼霸㗎。咁我哋夏天煮餸嘅時候咧，就唔使驚話咁熱啦，預留咗個冰箱嘅位置。我差啲你驚你講到個浴霸出嚟。浴霸洗手間嗰個啊，浴霸洗手間嗰個係啦。好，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啲房間先。嗱，因為呢一個戶型咧，佢係做咗3房嘅，但係佢只有一個洗手間，所以佢嘅洗手間咧就係做咗一個分開式嘅，真正一個乾濕分離啦。雖然得一個洗手間，但係佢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其實都比較大㗎嚇。因為得一個洗手間，佢咁樣做咧，我就覺得佢利用嘅實用率就會高少少。比如話有人上喺洗手間嘅時候咧，咁我哋喺出邊又想洗下手啊、洗下面啊，咁樣就即係唔會話阻到咯，唔使專登去等廁所咯，係咪？然後佢呢啲嗱下邊做咗一個好大嘅櫃嘅，呢啲都做得幾好。嗱，其實佢啲膠標真係 OK 喎，啲膠標都做得非常之唔錯。Yeah。仲有個燈櫃啦，笑死啦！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入邊嘅空間先。OK 啦，呢一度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出邊有一個連廊啦，因為佢一定要做連廊嘅設計，先可以做到1梯2戶嘅呢個設計嘅。連戶朝南。係啊，咁我哋板樓嚟噶嘛，每一戶都係朝南嘅，咁洗手間啲空間都係可以嘅。好，拜拜。拜拜。接落嚟由 Jason 主持。好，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先。嗱，大家呢度咧就可以認真睇一睇啦，因為佢呢啲全部都係送㗎。咁首先包括我哋嘅窗簾啦，佢呢一個軟裝咧就係奶油風為主題嘅。咁如果中意現代風嘅咧，你都可以揀翻啲現代風嘅。佢所有啲顏色咧就比較淺比較淡。咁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啲風格啦。咁佢床墊呢啲都係有嘅。幾 Q 彈嘅，幫大家試過，加埋呢個床頭櫃啦，就全部顏色都係襯翻嘅。嗱，咁其實佢啲衣櫃做得都係 OK 㗎，咁都係全部到頂嘅一個定制嘅衣櫃啦，所以佢嘅空間用起身咧就比較好用啦。係啦，咁我覺得佢呢個開發商啲品質就真係做得唔錯㗎。OK，睇下我哋其他房間先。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喺13座嘅，咁呢一個面積咧，其實佢有啲就搞緊特價嘅，咁就係我哋嗰個3座啦，佢有啲低層啦。咁呢一間房咧就做咗個榻榻米，不過佢做得好巧妙，因為佢嘅飄台咧就喺呢個位置，肯定係唔多得噶啦。咁然後咧佢張床同埋個櫃咧就做咗喺呢一邊啦，個燈咧係可以揀嘅，燈都可以揀。呢個燈都好靚。係啊，呢個燈都幾靚下，不過
一間房可能瞓起身好似有啲尷尬，壓迫啲，唔知瞓邊一頭。即係呢一間房可能就攞嚟做下功能房啊，咁樣會比較好啲嚇。不過佢啲榻榻米設計都做得幾好嘅，全部啲收納空間咧都係幫大家做翻晒㗎啦，係啦。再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先，主人房主人房嘅空間就會比較大少少。我點解話佢呢度真係可以完全做到真正嘅拎包入住？佢連床上4件套都送埋俾我哋㗎。嗱，摸下咧，佢呢啲係純棉嘅質料嚟㗎，咁呢啲手感都唔錯嚇。OK，你唔好瞓喺度喎。唔得，眼瞓唔好瞓喺度。唔可以瞓人哋張床嘅喎，係啦。咁佢主人房個櫃會比次臥嘅靚啲，你拍俾大家睇下。因為佢主人房個櫃咧，佢做咗一門到頂啊。咁我哋嘅次臥咧，其實係有分層嘅，一門到頂嘅櫃始終都係靚啲㗎，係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完完全全嘅交標啦。咁拍翻俾大家睇一睇，就有另外一個風格揀嘅。呢啲咧就見仁見智啦，大家可以揀翻啦。咁而家呢一個戶型嘅話咧，我哋3座係有搞緊啲特價嘅樓層嘅，不過就係低層少少嚇。咁就有2樓啦、3樓啦，呢啲咁樣嘅低樓層嘅，咁單價咧大概就係23,000到25,000之間，咁總價咧就最低可以做到197萬到229萬左右嘅。咁無論係呢個細少少嘅3房，還是我哋大積少少119嘅大4房都好，咁我哋嘅政策都係一樣嘅，只需要3萬蚊就已經係可以上車㗎啦。咁其他剩低嗰啲咧就係計翻落我哋一個順義工，咁我哋所有嘅優惠政策、所有嘅補貼咧都一樣係唔變嘅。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出門就可以行到華發商都6大中心，又出門亦都可以行到我哋嘅濕地河公園嘅一個咁成熟嘅配套，又有自然環境嘅配套嘅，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咁就 call 翻我同 Jason 啦，約翻我哋嚟埋現場睇一睇我哋嘅實體樓，兜一兜呢一邊嘅周邊嘅配套，再以及睇一睇住係金灣航空新城呢一邊2萬幾蚊嘅單價喺你心目中，你覺得值唔值？咁反正配套就真係一站式，乜都有齊，就非常之好啦。咁再加埋我哋谷額嘅回贈咧，其實你揀呢個樓盤，你就等於係零首期上車㗎啦。係啊，就等於係零首期上車，就睇翻自己可唔可以承受呢個單價同埋月供啦。咁樓盤嘅質素配套，我哋就幫大家考察過啦。呢個真係完全 OK 嘅，好正㗎。OK，咁呢一集視頻就可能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對呢個片區有興趣㗎，或者想睇下呢個片區附近嘅其他樓盤咧，就可以 call 翻我同 Jason 約翻我哋，咁我哋過嚟帶大家過嚟現場睇一睇。咁就拜拜。